出邊拍入邊啦。你媽做咩啫？冇幫㗎，點知我？即係呢個 Good Friday 嘅前夕嚟講，延長營業時間到2點嚟講，你點睇啊？嚟講冇乜問題，我本身我營業額都係到1點嘅預計，但係而家12點啫嘛。阿老闆嚟講，半個鐘搞掂啦，嗰批牛肉。會唔會驚俾劇俾打嚟講？搶晒啲生意。我哋申請咗呢個夜市啊。喺個夜晚凌晨12點3嘅時間，老闆仍然喺度切緊牛肉㗎。係戴住咗勞工手套㗎啦，要。而家我阿康就係好得閒咁樣拍短片，我啲叉燒得，上下點先。可以欣賞下個叉燒咯，其實係。叉燒啊！ Oh, good. 原來一個爆嘅，跟住喺度。我仲佢哋影相，呢部唔係 digital camera 鞋嚟㗎，呢個影相機嚟㗎。